咁啊，大家好，我係遊戲隊長。今日呢，又係一個係冇聲嘅情況下，同大家玩一隻新遊戲毛塊。有咩情況下地下會有咁多毛呢？係嘅，如果你哋有跟開大 J 嘅影片咧，都知道其實我係因為睇咗佢段片覺得幾好玩先拍嘅。啱啱嗰段對白當然都係模仿佢噶啦。咁睇大 J 玩咧，我係唔知用手喐定係用呢個嘅咩嘅。你開一件就死啦！咁我哋研究下先。哦，即係按住佢就會咩？唔係。我咁樣按左右移，咁好簡單啫，係咪？係嘅，大家其實呢個遊戲咧冇乜聲咧，係唔緊要㗎。點解咧？係因為咧佢冇特別嘅聲音啦。一開始就有啲咩噔噔噔啦嗰啲額外聲音，跟住咧佢喐嗰陣時咧都係刷，係冇乜特別聲音嘅。嗱，我知而家唔係好多人睇個片啦。如果你睇到想玩嘅，我都建議大家玩，好好玩呢個遊戲，我覺得。玩完先講。遲啲我會拍其他新遊戲啦，不過因為而家仲未解決到點解電話拍片冇聲嘅問題住，所以咧都唔會拍其他遊戲住先嘅。係嘅，仲有我而家拍片咧可能會唔戴耳機拍，所以咧可能會有啲噪音啦有啲難控制啊，就係咧，你按完佢之後，佢唔係即刻有反應嘅，你係佢要等一陣佢先有反應。我想問啊，你哋屋企有冇試過咧？啲毛可以捲成個波啊？又咪雪球？哇！你又玩開賽車 game 㗎嘛呢啲？都460幾米啦，我見大 J 玩到200幾啫嘛，係咪啊？唔知係咪啊？唔係我詆毀佢啊！係講一講如果大 J 見到呢條片呢，可以希望你喺下方留言嗰度呢，話一話俾我聽呢，你手機拍片用咩 Apps 啦？或者如果你個 Apps 係要連絡其他嘢度去拍到遊戲都有聲，都可以話一話俾我聽俾我呢啲後輩一啲意見好冇？哇！鼻屎啊，剩翻粒18冇。咁好啦，如果你係有睇過我影片㗎啦，你可以喺下邊見翻，我到時候會喺下面留言留翻呢大 J 真正嘅距離嘅，因為我驚我講錯，佢唔係200幾米，可能2000幾米我驚我講錯咗。講起大 J 咧，不如講下我點解要拍 YouTube 啊？其實大 J 係一個原因啦。我第一次睇係佢 YouTube 同埋阿軒一齊嘅生存啦。嗰陣時shit， 我嗰陣時覺得拍片幾好玩嘅。好香。得啦，我啱啱去咗接啦。拍片幾好玩嘅。跟住我見佢慢慢咧，我都有諗住拍噶啦，但係咧心裏仲係驚嘅。跟住咧我就問咗屋企人意見啦，屋企人支持。我而家先知原來屋企人支持係非常之緊要嘅。佢下面嗰啲咩嚟㗎？中間有一楷嘢凹咗入去。哎呀，停止咗。我覺得大家可以見到我毒男嚟嘅後面背景唔講邊位女星啦，見到就見啦。
咁我哋繼續玩啦啊！對唔住啊，啱啱媽咪問咗我少少問題。係啊，啱啱講到去邊？對唔住啊，俾父母打斷咗下。啱啱講到啊，係啊，我就因為咧睇咗大 J 啲片，覺得啊好中意拍 YouTube 啦，就其實一開始都諗住係中三先拍嘅。不過咧最近咧我有個朋友咧換咗個手機，手機裏面咧即係佢都係開始諗住拍片嘅啦。跟住咧佢又問我即係真實嘅名啦，我呢度用隊長嚟代替啦。隊長。你同唔同我拍 Minecraft 手機啊？因為佢都係唔係唔識啊，係唔想喺電腦上面拍啊，好麻煩。跟住佢就問我拍唔拍 Minecraft 啦，咁我話 OK 啊，考完試得閒咪拍咯。跟住我就同佢拍咗一段，即係冇拍嘅而家都。跟住咧我就覺得幾好玩啊，跟住我就拍啦。跟住咧。其實咧，我冇拍 YouTube 最大嘅原因就係咧，我諗唔到用咩名啊！我冇理由用自己嘅真名㗎，總係覺得YouTube 上面都唔知係好人定壞人啊，所以我就一路唔敢用真名啊，所以一路諗，跟住咧諗下，我咧邊睇美國隊長嘅影片邊諗，跟住咧見到唔記得邊個角色啊，大嗌一聲 Captain America 就諗到啦，點嗱？美國嘅隊長我就叫美國隊長啦。點解我作為遊戲一個隊長唔叫遊戲隊長呢？所以我就諗到名啦。咁就開始拍 YouTube 啦，揾 Apps 啊，睇下點解決剪片啊。其實講真嗰句我而家係冇剪片嘅。渣到我整。大家有冇發現呢？我比一開始拍全民槍戰嗰時有啲自信啊！嗱，好孩子呢係唔講得粗口㗎，係咪先？我哋今日睇下可唔可以突破500米啊嚇！大家有冇見到下面嘅毛球呢？係咪有啲毛呢跟住佢嘅喎？我哋可唔可以睇下最大嚿幾大嚿啊？好啦，250幾啦，300幾啦。好，突破500米。唔好撞牆。佢係咪牆嚟㗎？感覺上有啲似 Minecraft 嘅虛空咯。410啊，頂多幾秒就得㗎啦。我最高嗰時476咯，就嚟嗰次咯。因為我見到隻遊戲入去睇下先啦。呢個遊戲Jason 都有拍過，係咪？唔好話我抄佢嚇，我都係覺得幾好玩先拍㗎咋。不過而家啱啱起步啦，都冇乜人睇嘅。嗱，如果你哋係因為我將來好多人訂閱睇咗呢條片，記住啊，我係唔會強迫你哋訂閱㗎，我就係建議你哋訂閱㗎咋。其實你哋都唔使訂閱㗎，我係只要有人睇，觀賞次數高，有少少人 like 嘅話，我都會開心嘅。不過呢，我都唔，但係呢，作為一個拍 YouTube 嘅人啦，都會講一講最後話訂閱嗰啲嘅。360，算啦，不如我哋呢，淨係挑戰呢，爆嗰個紀錄佢算啦。我覺得500米好似冇可能。我發現係
冇乜關係嘅喎，單手玩都得嘅喎。佢唔係左右嘅喎，你按一下佢會改變嘅咯喎。咪咯，你按一下佢就會改變個軌跡嘅咯喎。簡單啊，我中意。而家城市人追求啲咩？簡單、快捷、上檔次，係咪先？跟住，即係我想問有咩情況下呢？你會擺到成地都係嗰啲紙皮，跟住呢成地又係毛嘅呢？係咪先？感覺上就好似呢，喺一隻腳上面呢，有好多暗瘡，跟住呢，嗰啲腳毛又特別茂盛嗰啲呢。死人唔記得按秒錶，唔記得今段時間拍咗幾耐添，唔緊要啊。嗱，各位，如果你想見到我個樣呢，你覺得係好靚仔嗰種呢，你唔好諗啊，如果你係覺得我一啲好靚仔嗰啲人呢，你唔好諗啦，你食飯啊你，食屎屙飯啊你。你見到我咁嘅聲音，仲埋唔敢出嚟見人，你都知道我唔方靚仔得去邊啦，係咪先？唉，講起我個樣，又係一個悲劇啊！我由細到大，我淨係俾一個女仔中意過嘅啫。最快粒鼻屎啫，冇俾人撞到。你哋有冇發覺呢？近排香港啲天氣呢，真係有啲怪啊！時落雨，時又唔落雨。今日朝早約咗啱啱嗰個我啱啱講拍 Minecraft 個朋友啦，係啦。如果你哋幫忙一下下，如果你哋覺得好笑呢，你不妨訂閱下我朋友貓仔。不過你哋應該揾唔到佢噶啦，咳咳。貓仔嘅影片啦，佢得一條介紹片噶咋。將來我有時間同佢拍，可能我會加盟啦。而且仲有一個神秘嘉賓，唔出名嘅神秘嘉賓，你唔識佢嘅神秘嘉賓，你根本懶得睬佢嘅神秘嘉賓。喂，同你哋講下嘢，727、24米咯喎。咁我哋都爆咗個紀錄㗎。咁啊，我哋今集時間到呢度都係嗰啲老土嘢啦。中意嘅喺下面按個 like， 如果你唔中意嘅 dislike， 我冇意見。跟住如果你中意我影片，你可以訂閱。咪住，你見唔見佢上面有個軌跡㗎？點解我踩完之後冇嘅？係你中意我嘅話，訂閱。你唔想有咁多噪音嘅，你可以淨係睇我啲片，唔訂閱我都冇問題。咁我係遊戲隊長，下次再見。開始咗嘅，對唔住啊嚇。